你絕對冇得啦！而家珠海市區正市裝衞視早頭喺150個就可以攞低呢個7層別墅，地上5層，地下2層啊！而且我哋呢個花園足足成160個屏風贈送嘅，呢度見面嘅話600方，但係話實際係用到成1000個方，出地單價嘅話都係1萬蚊左右就可以攞低呢個現樓別墅啦。而且話我哋後邊就係我哋辦公室呢個天然氧吧，所以話非常之舒服咯。而且話客廳開間係非常之闊嘅，走我哋一睇睇。嗱，呢個客廳話開間足咗成6米嚟，所以而家10人喺呢個開 party 都完全冇問題。加埋嘅話，我哋電梯位都幫我哋做好晒㗎啦。而且話樓下嘅話就有大型嘅商業，所以食飲樂完全唔使擔心。加埋負1樓非常之靚，走我哋呢頭睇睇。而家走到我哋負1樓㗎啦。咁無論嘅話係我哋酒莊同埋外邊呢個健身房同我哋私家泳池，全部都有晒，滿足你日常嘅話娛樂活動。最誇張係咩咧？平時嘅話想解悶放鬆心情，呢度嘅話仲有我哋一個 KTV 啊，所以話真係可以實現到別墅入邊唱 K 嘅樂趣啊！咁呢個3公里就去到我哋拱北關口啦，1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香洲吉大噶啦，所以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。你睇，連麻雀室都幫你準備好晒啊！而且樓上話足足有成9個套間啊，非常之齊全。咁樣等話你中唔中意？歡迎評論區留言，好吧，資料俾你啦。